喺邊度位置啊？你指住啊，揾隻手指指住啊！呢個啊？點整親㗎？哥哥姐姐，哥哥，哥哥用咩整嚟啊？哥哥行過去，我牙用牙點樣啊？你做咩咬細佬？咬你啊？佢點樣咬嘅？嗰次你點樣咬落去啊？似落好似狗仔咁樣，我見到。咁樣咬啊？係啊，咁樣咬，似落去添啊佢，所以先會甩咁皮啊。樣啊？啱唔啱啊？啱，咁你對細佬點啊？痛唔痛啊？痛唔痛㗎？細佬痛唔痛啊？有冇喊啊細佬？走，細佬你有冇喊啊？有，下次唔好同你哥哥爭嘢玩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？知唔知道？爭嘢玩只有受傷嘅咋，明唔明啊？唔好同人爭嘢玩，包括哥哥在內，知唔知？人哋攞咗你嘢要點啊？話俾邊個聽啊？話俾阿爺爺媽媽聽，媽咪爸爸，係啦，乖啊！如果喺學校呢？爸爸喺學校要話俾邊個聽啊？話俾阿人唔知嘅，睇下佢嗰笪，哇！睇下成笪腰，睇下斷到，睇下成個牙印，睇下哥哥你啱唔啱啊？啱，敢唔敢啊？以後唔敢，如果係你企定定，如果再係咁點啊？打隻踢，打 pat pat 嚇，細佬敢唔敢同哥哥咁樣啊？再